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黑貓。今年冬季氣候變化無常，咳嗽嘅人呢就特別多。而家亦都正係枇杷陸續上市嘅季節。枇杷對肺熱咳嗽同埋風熱咳嗽都特別有效，佢有降氣清肺止咳嘅作用，酸甜嘅味道仲有助消化。同佢搭配煲湯呢，我哋可以準備一啲杏仁，南杏北杏都可以。無論南北杏都有潤腸去燥同平喘止咳嘅作用。仲有滋陰生津潤燥嘅玉竹啦，再準備紅蘿蔔同埋蜜棗2粒。焯過去咗啲血水嘅瘦肉，瘦肉比豬骨要好，因為可以少啲肥膩啦。杏仁同埋玉竹提前用清水浸洗乾淨。枇杷去咗外皮，去咗中間嘅果核，亦都有人中意將果核亦都留低，成個一齊嚟煲湯。枇杷核其實亦都有作用嘅，解熟一啲嘅枇杷呢，味道會甜一啲，仲可以當水果嚟食用。不過如果喉嚨不適仲咳嗽呢，生冷嘅水果仲係要少食啲，可以用佢哋嚟煲湯。去咗果核，留低啲枇杷果肉。我哋將玉竹、杏仁、紅蘿蔔同埋瘦肉以或薑片放入湯煲入邊，枇杷肉亦都可以一齊放。水果煲湯呢，唔使煲太耐噶，大火煲滾之後轉細火煲40分鐘左右就可以噶啦。加咗1條紅蘿蔔，湯嘅顏色亦都好睇。枇杷煲湯仲可以健脾胃，唔怕寒涼，刺激脾胃啦。微微酸甜，因為加咗2粒蜜棗。湯煲好之後，趁熱加啲鹽調味。咩季節煲咩湯都應對食材。呢個季節煲多啲潤肺止咳化痰嘅湯水，老少都中意飲噶。枇杷唔單止可以生食，亦都可以煲湯。你學識未呢？今日嘅分享就到呢一度，多謝大家。